我係地政總署嘅 Eddie， 除咗土地測量之外，對空間數據同資訊科技都有啲心得。我希望幫助香港喺智慧城市嘅排名更進一步。我而家喺空間數據共享平台組工作啦，主要負責落實空間數據共享平台網站嘅建立啦，同埋香港地圖服務網站嘅日常運作嘅。我參與過多個項目啦，包括地政總署第一部車載移動測繪系統、機場三跑道系統嘅高度管制圖。呢啲項目都有好多難忘嘅經驗嘅。譬如採購第一部車載移動測繪系統嘅時候啦，成個過程由市場調查、採購、承辦商交付儀器到我哋驗收系統咧，必須要喺1年裏邊完成嘅。喺製作機場三跑道系統高度管制圖嘅時候，我哋要同測繪處嘅組別、民航處、機管局合作啦，先喺機場同附近範圍實地進行測量，同埋驗收機管局外判承辦商嗰啲數據，到最後咧要3個月時間裏邊完成機場三跑道高度管制圖，俾發展局作立法程序嘅工作嘅。呢啲項目咧，我哋都要同時間去競賽嘅，因為全部都要喺限時裏邊完成，所以我哋都爭分奪秒咁樣工作嚟到達成目標咯。而地政總署嘅土地測量師職系啦，對管理土地空間數據咧，都已經有好豐富嘅經驗啦，所以就委派咗我哋地政總署去建立同埋管理空間數據共享平台入門網站。我哋空間數據共享平台又匯集咗好多超過700組嘅空間數據啦，而家已經咁喺上邊嘅話咧，用家可以係搜尋啦、預覽。譬如我哋而家實地為例喺西隧呢個嘅範圍啦，運輸署咧其實都已經有相關嘅數據喺附近㗎噃。譬如以呢個圖上邊啦，我哋就可以預覽到喺西隧口呢度附近位置嗰啲嘅數據。呢個咧就係隧道口路面監測嗰個嘅影像嚟嘅，用家嘅話喺預先使用嘅時候就已經可以概覽到嗰個嘅數據係究竟係咩嘅資料啦，然之後就可以利用翻喺佢哋自己嘅用途上邊，幫助到譬如部門嘅決策啦，或者係佢哋將會嘅軟件程式嘅開發嘅。如果用足球隊去形容嘅話咧，我會覺得阿 Eddie 會係我隊裡面嘅隊長。當然佢要係帶領住唔同嘅隊員啦，去好好咁比賽啦。咁事實上，阿 Eddie 喺我哋嗰組咧，亦都係擔當緊呢個角色啦。用佢嘅專業知識同埋佢喺處理項目嘅經驗，我覺得今次 Eddie 可以獲獎係部門對佢一直努力工作嘅一個肯定。另外一方面，亦都顯示到部門對開放空間數據同埋香港智慧城市發展嘅重視。其實公務員以往都有少少俾人鐵飯碗嘅感覺，好似我家人都會話：你做公務員都會咁忙嘅，平日 OT， 放假又 OT 咁樣。我會回應話：我哋空間數據共享平台網站同其他政府網站一樣，都要7×24咁樣全天候服務市民。就算颱風襲港啊，我哋都要準時完成數據更新。相信就係而家公務員同以往嘅分別啦。感謝部門嘅提名啦，同埋公務員事務局頒發呢個嘉許狀，我深感榮幸。希望透過呢個獎項，加深社會大眾對我哋地政總署嘅工作同埋我哋呢個空間數據共享平台網站嘅認識。我哋會繼續努力，不斷改進，讓平台日趨完善，以滿足大眾同埋業界嘅需要，促進香港可持續嘅發展。